啲衫去揾你啊喂 ，OK 有幾壺啊？你攞牛奶係嘛？你有幾個工隊啊？你把個地址發俾我。OK， 到時我就送去。依家我都未知道地址，我嗌人聯繫緊㗎啦。即係嗌嗰個侯長，聽日就係禮拜係嘛？聽日咪禮拜啊？係啊，聽日星期。聽日禮拜㗎嘛。我再去睇睇兩個孤兒嗰度，開緊檔掛著線係嘛？開住檔掛著線啊嘛，成日掛住你喎真係啊！喂，二哥我日日解幾多？日日我唔到幾多？係啊。即係呢我就分幾戶去啊！即係呢一號到5號，我直播所有嘅收益呢，我全部都係我都以視頻方式，即係全部發咗出嚟嘅。我全部都係攞嚟做公益嘅啊！5日嘅工資我1分我都冇攞啊！嗰5日嘅工資啊，多謝大家，多謝啊！大家又可以一個啊，因為呢愛心呢條線路呢係好長、好漫長嘅又係啊！唔係話做一次半次就得啦，要時不時要去做啊！仲有響應嗰啲大哥大姐，因為嗰啲大哥大姐咁支持我啊，佢嘅大風嗰啲錢又唔係大風刮來嘅。第一，佢誒好認可自己，所以呢就一直咁去支持，又想自己能夠做到一份可以幫到人哋嘅嘢，真係係啊！公益愛心呢真係唔分大細唔分大細，冇錯啊！我依家所有嘅收益，所有嘅來源都係直播間啲大哥大姐俾嘅，真係。咩啊？因為我哋都係食百家飯嘅喎，係嘛？嚟再次幫我感謝一下鄧總啊，感謝一下鄧總。未幫鄧總點關注嘅點個關注你，未幫鄧總點關注嘅點個關注。呢個佛山老闆華總啊，多謝你啊，多謝啊，感謝你支持啊，感謝啊，多謝輝子哥啊，真係輝子哥又係好大愛個人真係，歡迎金金。喂，二哥佢講二哥唔應嘢啊？輝子哥係嘛？係啊，輝子哥第一時間佢話響應，已經係話你睇係因為殘疾，第一時間就已經係。所以我係落來世會第一串呢，就係去你嗰度啦因為呢我仲要四周圍去，唔係話單定一度係嘛？即係能夠可以出到有力出力咁樣，我最多係盡自己微薄之力啊！你唔好介意啊，多謝我嘛。係啊，真係。多謝你二哥，成日教你哋來都好。係啊。歡迎你哋。即係呢佢係啊，希望因為呢佢依家嗰啲。如果開車可能都要成個幾鐘先到嗰度。係啊，有啲老闆呢，佢就唔得閒啊嘛，佢咁所以就可能要借助下我哋嗰啲主播呢，又去到幫手轉過來，咁呢就點到為係嘛？佢又費事去搞到嗰啲公益機構各方面嗰啲咁。感謝再次感謝我哋嘅鄧總嘅大愛真係非常之感謝非常之感謝。聽日呢我就會喺惠州，我睇睇信號點。如果我一樣係開直播一樣係開直播大家留意直播間，留意我哋嘅直播間真係非常之感謝未幫我點關注嘅點個關注如果你話邊度有啲特別需要嘅特別係孤兒嗰種。特別係孤兒嗰種，有邊度你講出來嘅，我盡量抽時間去探望一下。係啊。嗰隻係孤兒嚟嘅。OK 多謝快樂寶貝，你又需要你需要乜嘢你快樂寶貝直播間呢，你要認真傳有啲發私信俾你又話要資助嗰啲呢，千祈唔好送信一定係好多騙子嘅。有啲呢喺直播間我見你有大愛
跟住呢又加你 V 啊，又加你，又關注你啊，又話點啊，千祈唔好信啊！尿毒症啊廖獨勝係幾歲？係邊度人啊？係咪先？係邊度人？屋企有咩？我必須要了解你嘅情況啊，切切貼貼了解嘅情況先可以㗎，知唔知啊？真係。肇慶。